好啦，大家好，今次咧又翻嚟呢個上市公司八字系列啦。今次講第二隻，睇圖睇唔到噶啦，咁就係但標題有講華潤啤酒啊。咁點解體量咁大，股價就咁多年浮沉？嗱，呢度咧個標題用嚟搶眼球嘅，咁其實要講嘅唔係講股價，係咧講翻呢間公司個特色。咁但係股價呢個字又唔可以話係錯，因為咧股價就係價值嘅反映。咁其實可以睇翻就係呢間公司嗰個嘅價值點解喺之前嘅一段咁長嘅時間都係咁唔掂，但係去到某個時期啦，其實之後有講新未年嗰陣就會大幅提升咧。咁呢度咧就拆解翻個群比爭財呢個問題嘅。咁其實依個嘅今次個主題去講咧，就係講依個八字應該會有人講係化氣格喎。點解我都仲係講群比爭財咧？係啦，咁首先都係咁首先就歡迎大家啦。上一次我哋就講咗168青島啤酒，咁有朋友都問我啦，喂，夏天飲啤酒係喎，咁又唔見得係真係升喎。咁依個朋友就冇買股票嘅，亦都不過佢係飲酒嘅，飲啤酒飲開咁啊，係喎咁樣啦。咁今日咧，咁我哋打鐵趁熱，咁啊睇埋另一隻，咁啊291。咁其實兩隻嘅特點咧，就係都係好貴嘅，要買都唔係咁容易買，咁啊，所以都睇一睇。好啦，咁啊喺度諗啦，咁啊啤酒八字係咪差唔多咧？因為有啲人會講噶嘛，咁啊都係酒，咁係咪應該都係金重啊？因為啤酒屬金啊，因為係啦，咁啊就話你聽係見到係唔係啦？咁168同291，我哋講 number 啫，但其實都係講啤酒。咁佢哋咧其實係真係極端嘅。168係你見到上次講咧就係金好重嘅，咁啊財旺身都強，但係相對上弱咗啦。咁但係今次咧呢一隻咧就你見到個盤嘅話咧，嗱睇翻原局，我哋睇下呢個盤，你見到咧。即係啡色、紅色嘅要素咧係極多嘅，咁啊喺呢個嘅秋天啦，就戌月啦，咁我哋叫咧呢啲叫做即係土重嘅時候咧，秋土氣寒啦，咁透幾土出嚟啦，格局啦，幾土格，咁啊比肩啦，比肩好重啦，咁呢啲就叫做群比爭財啦，群比試影啦。咁啊土極重啦，咁識睇咧就會明點解依間公司喺咁多年嚟都係咁差咧？咁例如而家係原局啦，咁原局我哋睇翻呢個八字逆行，咁原局我哋見到係金噶嘛，咁金點解啲金旺嘅時候即係都唔係咁理想咧？咁我哋翻嚟啦，係啦，畫翻先金黃啦，點解唔理想咧？咁其實以我哋所見到所知咧，就係咁嘅。畫翻個圖先，見到咧就係土好重啦。咁土好重，咁點算啊？嗱，依隻股票如果我哋喺呢個間公司就係1994年10月20號上市啦。咁日主翻嚟，日主當然係己土啦，係咪己土啦？咁戌月。咁土好重，咁點算咧？咁啊，梗係用木去制啦，用木去制啦，要制土啦，咁先會成功噶嘛，係咪？咁啊，即係群比爭財，咁被控制嘅群比，咁變相即係等於客戶，可以有大量嘅客戶啦，咁應該好正嘅喎，係咪？咁但係依度唔係啦，咁因為咧依度呢個八字嚟講咧，個木咧好弱嘅。相對上啦，即係如果我即係講力量啦，我哋梗係要知道就係話，喂得個卯喺度得個帝王位，但係個土唔係嘅喎，兩個土重嘅地方仲有呢個嘅臨官，
咁啊極重嘅，又要天干透，雖然兩透啦，咁啊大家都係睇落就好似勢均力敵，但實質上唔係。咁所以呢個八字咧就唔係多客嚟幫手分財、幫手貨如輪轉，唔係咁啦。而家係群比爭財啦。咁啊，但係而家唔好啫。咁好嘅時候咪 OK 咯。咁當然啦，如果再講一啲深層啲嘅嘢咧，咁應該有人會 challenge 啦。喂，卯戌合化火喎，師傅。咁而天干咧，天干我哋見到係紫色，甲己合化戊土。喂，見到係咁嘅喎，卯戌合甲己合化，咁呢個甲己合啫，係咪？呢個都係甲己合嚟㗎嘛，天干全部都係甲己合化戊土。喂，地支合化火，天干合化土，喂，咁咪化氣格咯，土啊火土，總之或者唔化氣都係從火土啦，咁大格局啦。咁如果係咁咧，呢個八字行啊嘛，呢個八字行啊嘛，咁我哋所見，喂，咁行金運。咁咪順局啦，咁樣都 OK 啊。咁啊結果嘅話俾你聽唔係啊。咁遲啲會有圖，有張圖會俾你哋睇嘅。咁啊呢個八字行金運係用木嘅，因為行金運嘅就係浮浮沉沉。咁呢度調翻轉咧，就用歷史去說故事，就話翻俾你聽，唔係嘅。如果佢係順格行金運，咁咪順咯，因為土旺用金行金，快嘅話行金嘅話攝土之氣就係流順即係流暢而運轉，咁係會向上嘅。咁呢度唔係嘅，所以可以話俾你聽，咪就係唔係化氣格咯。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陷阱嚟嘅，因為根本上卯木喺呢度就係一個卯木呢個地支，我翻嚟係卯木呢個地支。佢唔係合化還合化，但係佢始終都係卯木，佢係木嘅大旺位嚟㗎嘛。咁雖然被火蝕啫，咁啊，但係咁佢都仲係卯木嚟㗎嘛。佢唔叫做真係好有大嘅傷害，所以呢個八字係唔會化得盡，即係木係化唔到嘅。咁所以就梗係唔會係化氣格啦。好啦，就正就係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好大嘅缺陷嘅位置啦。就係喂，咁個木咪唔夠力製土㗎咯，係咪？咁佢唔夠力唔緊要，有冇水啊？水生木旺都得㗎，都冇。咁所以咪就係木無水生，咁即係個殼嘅表面有力，實質虛浮，所以咪唔掂咯。再加上行金運，係咪？再加上行金運，貴有壬申金來克木木嘅死敵。金雖然蝕土啫，咁但係調翻轉咪即係土來生金而劈木，咁咪大鑊啦，係咪？咁喺現實之中就係公司呢間公司想得市嘅都唔會打得去邊嘅。但係你見到喺個佢嘅價值方面，咁遲啲有圖睇啦，就係冇起嘅即係比劫好旺，即係客多，咁貨如輪轉10%升都好生意。咁唔係嘅，呢個咪就係個格局有傷嘅問題咯，用神避制。咁大公司又點啫？咪一樣都係迷傷。咁如果人到嗰度去睇，咁咪點咧？木係製到土嘅，唔夠力咪即係浮浮沉沉咯，一模一樣。好啦，但係佢轉捩點啦。咁2018之後咧，咁咪睇照睇咯。2018之後嘅新味啦，咁啊咁啊畫面好亂啦，咁我哋拆晒佢啦。新嚟啦喎，咁我見到係點啊？就土重啦，土重啦，冇晒啲金啦。咁天干都係有金制嘅，但係個金嘅力量有幾大咧？因為土個金嘅力量去到火地雖然都係土重，但係都未即係火土重啦。咁亦都係木嘅根氣來源啦。所以其實有一定嘅提升嘅。咁當然天干有問題啦，一定有個忌神喺度啦，咁亦都係搞事。咁所以唔係大起，但係亦都係提升，因為金忌神嘅能力去走緊啦。咁啊，而家可以睇翻幅圖咧，如果大家睇翻幅圖嘅對照，會見到嘅就係佢個股價係唔同咗啦。咁另外啦，咁當然啦，你睇得翻啲圖嗰啲點位咧，就係我用一個歷史回溯嘅回測嘅方法，就係當假設喺逢親春天、冬天去做翻個策略，咁睇翻個效果，你會見到就係，咦，跟佢係提升嘅喎，即係意思係咁春冬天啦，去做一個策略去買入，咁買入一點，咁去到冬天佢係旺位啊嘛，旺公司順利嘅時候啊嘛，咁咪即係其實係有得着咯。咁我哋用一個歷史嘅回測嘅方法去睇翻就係結論就係嘅，有得着嘅，所以亦都話翻俾一個到大家聽就係，喂，水木當旺係掂嘅喎呢間公司，咁呢個。唔係淨係1年半載，而係一直以嚟都掂。呢個咪就係我所強調、經常強調啦，歷史重演，根本每年水木旺時都係歷史重演，所以一樣啦。水木旺年佢都係唔錯嘅時期。咁特別水啦，因為以往咧金重啊嘛，咪蝕用水嚟蝕金生木，咁所以逢親都係冬天會好啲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同人哋一樣嘅，每逢定時定候就重複嘅。咁啊講到呢度咧，咁大家應該都好清楚知道啦。291用神有力嗰時點啊，咪就提升啦。咁如圖表所見，就已經見得到啦，反應就係好勁嘅，好正嘅。咁除咗呢點之外咧，咁其實仲有其他嘅，咁啊歷史不斷重演，咁必然發生嘅，咁唔係淨係話水旺木旺嘅時候就歷史重演嘅，其他時間都會嘅。咁所以而出現嘅事係咩？咪就係咁木受制咪就管束唔到啦，或者俾人搞啦。咁而引致嘅就群比爭財啦，群比侍應啦，咁就惡性競爭啦。咁呢啲都係不斷發生嘅。咁呢啲嘅價值嘅分析，佢理解一件事、一個人、一間公司應該要點處理，咁加上嘅時空因素嘅關係，以時產生變化，咁你就見到佢好似圖咁嘅起伏啦。咁聽落去好簡單啦，結論都簡單嘅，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容易去睇嘅，即係你抽絲剝繭抽出脈絡，其實都唔係容易。咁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係對呢種嘅八字嘅分析係有興趣嘅話咧，就請多多支持啊！咁我幫手訂閱下啦，撳個鐘仔，留下言分享你嘅睇法啦。咁至於話今次 Patreon 嘅會員內容嗰度，咁我都會去講多啲呢間公司其他季節嘅歷史嘅表現嘅情況嘅。咁同埋咧喺學術角度去睇咧，就係今